Hello， 大家好，我係 Cathy。如標題所見，冇錯，我喺加拿大俾人偷銀包。咁今次我就會分事發嘅經過啦、反思同埋一啲有用嘅資訊咧，同大家詳細講述成件事嘅。話說12月20號嘅晏晝咧，我就去咗 Richmond T&T Osaka Supermarket 買嘢。根據收據顯示咧，我係2點12分喺嗰間嘅超市買完嘢。然後我出到去執嘢嘅時候咧，我就開始揾個銀包喺邊度啦。因為我有個習慣就係，我通常一買完嘢咧就會即刻去檢查清楚個銀包有冇擺喺自己嘅袋入邊啦。咁其實嗰陣咧，我係揾唔到嘅。我就有一刻諗緊，會唔會係我買咗太多嘢，然後啲貨物係擲住咗，所以我睇唔到咧。咁我就再重複揾啦，我將我袋嘅嘢全部倒晒出嚟。然後咧，我就真係揾唔到喎，我就開始有少少驚啦。我就走翻去收銀台嗰度問職員話：你哋有冇執到個銀包啊？因為距離我發現唔見咗銀包，去到問翻個收銀員啦，我諗係5分鐘之內嘅事啦。所以我就有啲疑惑，會唔會係漏咗喺收銀台咧？咁問咗幾次咧，職員都話冇喎。我就覺得更加奇怪啦。咁佢有個嘅服務台啦，我就走過去問啲職員。我就話有冇人執到銀包交咗過嚟啊？然後我再反覆問咗2次咧，係冇職員話執到，冇見過嘅。我就覺得大事不妙啦，可能真係俾人偷咗。嗰刻咧，其實我係好驚，我唔知點樣做嘅。咁嗰陣我好似係拍低咗一啲嘅片段。我而家咧喺大統華個門口咧，啱啱打咗俾警察，跟住警察同我問可唔可以即係問佢哋商鋪嗰度咧攞翻嗰個CCTV 嚟檢查，所以就而家等緊。真係好彷徨，我人生第一次咁樣喺外國就唔見咗銀包。然後我就開始覺得我好似銀包係俾人偷咗啦。雖然我嗰刻唔係好相信，唔係好想去確認呢一個係一個事實，但係我假設咗嗰陣咧，我真係俾人偷咗銀包啦。所以我第一樣做嘅嘢咧，就係即刻開我加拿大銀行嗰個嘅手機嘅 app 啦。咁我就即刻撳入去，然後鎖咗我喺加拿大嘅信用卡先。然後我隨即都係鎖咗香港銀行卡嘅，因為我銀包入邊係有加拿大啦、香港嘅銀行卡、我嘅香港身份證同埋 MSP 嗰張卡，應該係叫 Health Service Card。咁呢幾樣都係比較重要嘅證件。咁我就嗰刻我做到嘅就係鎖咗銀行卡先，因為我覺得個騙徒應該係一夜偷咗我銀包之後咧，會即刻周圍去碌卡啦，我要堵截呢個行為。雖然鎖咗卡，嗰個騙徒咧係攞唔到我啲錢啦，但係嗰刻我都係有少少驚魂未定咁樣嘅。咁我就冷靜啲，然後就上網去睇下，如果喺加拿大俾人偷咗銀包要點樣做啦。咁我就根據網上嗰啲嘅資料咧，就話打俾警察，咁就要再去點樣處理。咁我首先咧就係 call 咗警察先嘅，並唔係一般嘅911嗰啲熱線。咁喺晏晝2點38分咧，我就打咗去警察嗰個非緊急嘅熱線嗰度報案，就話我懷疑銀包喺 Richmond 俾人偷咗啦。成個嘅事發經過咧係半小時之內，我已經係通知咗警方嗰邊去處理㗎啦。打咗電話之後咧，警察都好快接通咗啦，然後就有啲職員去問我事發嘅經過啊、時間、地點、狀況咁樣。然後警察咧就同我講，其實如果你咁樣講晒啲資訊之後咧，暫時就冇咩可以做噶啦。咁另外，如果我想嘅話咧，亦都可以問下店家，佢會唔會有一啲閉路電視可以提供到去俾警方做一啲嘅協助咁樣啦。咁同警方聯絡完之後咧，我就即刻去揾 T&T 嗰啲職員，會唔會有機會我可以有權限去攞到啲 CCTV 嚟睇？咁佢哋就話我哋唔可以嘅，即係客人咧。因為嗰個鏡頭去影到其他客人嘅容貌，咁我就唔可以用一個第三者嘅角度咧去攞呢啲嘅片段啦。但係佢哋可以叫一啲比較高級嘅職員去幫我去睇一睇，即係要問一問啦。咁佢哋 T&T 嘅職員咧真係好好啦。咁我就見到我懷疑係一個高級經理嘅一啲嘅職員，佢都好細心咁樣就話唔好意思啊，雖然真係唔可以俾你咁樣睇，但係咧我哋都可以幫你 check 嘅。咁佢哋就攞住我收據上面買完嘢嗰個印出嚟嘅時間咧，去 check 翻
嗰個時段嘅片段會唔會影到嗰個犯人嘅樣，或者一啲相關嘅情況咁樣，可以做一啲證據俾警方去追蹤啦。跟住我問咗咧，佢就話睇嘅 CCTV 就懷疑有個人好似我描述咁嘅情況咁樣咧，有可能係佢拎走咗我銀包，但係就個 footage 咧就唔肯定影唔影到，所以咧我而家就即係打咗俾警察，跟住就交俾佢哋處理，睇下佢哋會唔會有可能可以派人過嚟去調查件事。咁我就覺得，真係俾人偷咗啦，因為佢都講到明係我後邊嗰啲客人行開咗，即係經過咗我個銀包之後咧，就由本身有嚿黑色嘅物體，到後尾係唔見咗嘅，即係佢唔肯定嗰嚿嘢係咪我嘅銀包啦。因為我話我個銀包咧就係一個深啡色，大約係正方形咁樣嘅物體啦。因為佢話咁啱唔好彩就係我俾錢個櫃台咧，就係嗰個閉路電視嘅盲點，所以咧嗰個情況咧就影得唔係好清楚，佢就唔可以做判斷係咪真係某個嘅客人咧就係偷咗我個銀包。咁雖然佢唔係好確定啦，但係我聽到呢一啲嘅資訊咧，我係覺得好似對我嘅案件有幫助。咁我就即刻打返頭先嗰個熱線，話俾警察聽。店家咧就揾到咁嘅情況，你哋可唔可以派啲警察嘅人員過嚟，即係檢查下咁樣啊？因為佢話我哋顧客冇權去攞呢啲片段。咁如果係警察應該可以啦咁樣。咁警察話翻俾我聽係可以嘅，咁佢哋就會即係着手去調查啦，因為有證據。咁之後咧，我就已經係解決咗打電話去報案呢個程序。所有銀行卡咧，雖然我係鎖咗卡，但係我未正式取消佢哋，然後寄過新一張俾我啦。所以跟住落嚟嘅時段咧，我就一路都重複做緊呢件事啦。咁我就嘗試打俾 CIBC 去真正去 cancel 張卡，但係就嗰個客服咧一路都線路繁忙咁樣啦。咁我就繼續打，然後我發現咗原來 CIBC debit 卡，如果你想取消，然後叫銀行寄新一張過嚟咧，打翻 CIBC 嗰個客服嘅熱線就同佢講，我想取消張卡，寄過新一張嚟。處理完加拿大銀行嗰啲咧，我亦都係打電話翻香港去我用緊嘅銀行咧，同佢哋講要取消張卡，寄過新一張嚟嘅。咁就因為俾人偷咗。處理完銀行卡嘅事務咧，我就打咗俾 Health Insurance BC 去取消 MSP 嗰張嘅卡啦。咁嗰個晏晝我就將我諗到可以做到最重要嘅嘢咧，全部都搞掂晒。咁就去到夜晚啦。夜晚7:59咧，我就收到警察電話去問我嗰陣嘅衣着啊打扮，咁就同佢講翻我係戴帽啦，跟住戴口罩，着西裝褸咁樣。我懷疑佢哋係喺 TNT 嗰間嘅店鋪度查緊閉路電視，所以就要確認翻我究竟個衣着係點，從而去 check 翻嗰啲犯人嘅一啲嘅足跡。然後咧，夜晚我係繼續 keep 住打 CIBC 嗰個嘅客服啦，因為 debit 卡嗰個客服咧，晏晝佢好似打唔通。去到夜晚嘅9:06咧，我就收到 TNT 嗰個嘅經理打電話俾我啦。我懷疑佢哋係即係收咗鋪，所以就警察同埋嗰啲職員咧都係一齊合作去 check 翻嗰啲嘅閉路電視片段。咁嗰位經理咧，佢就同我講，個閉路電視咧係影到有個犯人係真係好似偷走咗我個銀包嘅，但係咧可惜嘅就係商場同埋嗰個超市入邊咧係有閉路電視影到佢嗰個樣係點樣啦，但係因為佢商場出邊咧係冇閉路電視嘅，所以咧佢係點樣去離開個商場，搭咩交通工具啊，或者去咗邊咧，佢哋就追蹤唔到。咁嗰刻我就覺得，應該係冇乜機會可以揾得翻㗎啦。咁大約過咗10分鐘咧，我就收到又係警察打電話俾我，佢就同我講翻應該係佢哋成個調查嘅過程。根據嗰位警察嘅描述咧，呢樣真係精彩啦，我就寫低咗，咁就我睇翻去同大家描述。警察咧佢就講到好有畫面，就係好似電視劇嗰啲扒手嘅現實版本咁樣。佢個語氣同埋佢嗰個腔調咧真係好誇張啦。佢意思咧，佢就話我係唔小心將嗰個銀包擺咗喺收銀台旁邊嘅位置，即係當呢度係收銀台啦，然後呢度就係擺零食嗰啲貨品嗰啲展示區。咁我個銀包咧就係唔小心擺咗喺呢個位，然後咧因為我係喺度 keep 住執緊啲貨啦，好多嘢我買咗。
咁咧我就自己唔小心咁啱咧，就係有兩個嘅女人，係兩個喎，就係有預謀去鎖定咗我做一個目標啦。警察就話佢哋係即係一前一後，好似通風報信咁樣咧視察住個環境，咁就趁我唔為意嘅時候咧睇水，然後就將我個銀包係偷走咗嘅。所以警察就話我個銀包咧係冇乜機會揾得翻啦。正如頭先嗰位 TNT 嘅經理咁講，因為閉路電視佢影唔到佢哋去咗邊，即係追蹤唔到佢哋個下落。所以咧佢就勸喻我不如重新申請過啲身份證明文件，咁就算啦。咁當刻咧我都有問翻警察嗰兩個嘅女人咧係咪 TNT 啱啱買完嘢嘅顧客咧？咁佢就話係。我就問佢：咦，咁可唔可以即係問翻 TNT 商家嗰邊追蹤翻佢哋兩個嘅信用卡記錄，咁咪知道佢哋去咗邊度咯？咁警察就同我講個程序係好複雜嘅，就要經過唔同嘅部門啦，然後佢要好多嘅審批啊，要逐個咧去咁樣全部 OK 晒。每一個部門咧都批咧，咁先可以即係追蹤到個下落。因為嗰啲信用卡資料咧，其實係客人嘅私隱啦，佢哋要經過好多關卡咁樣去處理嘅。咁佢就話其實冇乜可能會做到啦。我呢件案件係列作失物去處理啦，而唔係刑事嘅案件。因為警察話係我唔小心將個銀包擺低咗，然後嗰兩個女人咧就係見到有個嘢。唔知邊個嘅喎，咁佢就自己拎走咗。佢唔係喺你個袋度咁樣伸入去，然後偷，跟住就掹走咗。所以咧係冇刑事成分。咁其實講到呢一刻，我都有啲放棄咗要去追究個銀包個下落去到邊度啦。另外警察亦都有講，如果想 claim 保險嘅話應該點做？咁佢就話咧，如果係 ID 卡或者銀行卡嘅話咧，其實係冇價值嘅。咁其實係唔可以經保險嗰度去攞翻錢啦。佢就話只有銀包嘅本體咧，同埋入邊嘅現金咧，先係可以去 claim。因為咧，我銀包入邊咧就其實唔係好多錢嘅啫，可能得幾張，我諗10至20蚊左右嘅加幣啦，即係港幣我諗幾百蚊咁樣。我自己關心嘅就係想攞翻啲身份證啊、銀行卡嗰啲啫。咁所以我最尾都係冇 claim 保險，就純粹去申請翻嗰啲卡算，因為都唔可以有錢攞得翻，咁就算啦，當係買個教訓咁樣。如果大家都遇到咁不幸嘅情況咧，只要用你報案嘅時候，警察提供俾你嗰個嘅 case number 咧，咁就可以去申請保險嗰邊噶啦。其他書面嘅證明都唔需要嘅。事件就係告一段落，我亦都冇再收到警察或者 TNT 嗰啲職員打嚟嘅電話。睇翻成件事咧，我係有啲反思嘅。一就係點解嗰個賊會揀我做目標呢？我估嗰兩個賊見到我唔係本地人啦，跟住個樣又幾後生咁樣，所以就可能覺得我好有錢，所以就偷咗我嘅銀包。嗰日其實好靠近聖誕節啦，因為係20號，咁啊爭5日就到聖誕，同埋係比較近年尾嘅呢啲嘅時候咧，賊人都係比較猖狂啲嘅。咁我就不幸成為咗呢件事嘅犧牲者。經過咗呢一件事咧，我係覺得自己可以做得更好嘅。平時出街，第一就係我會對我個銀包更加謹慎啦。我個銀包係再唔會喺買嘢之後離開我個身。我嗰陣就係因為太心急，想快啲將啲嘢擺晒落去個袋入邊咧，咁就冇為意，就咁將銀包放埋咗一邊，就俾賊人有機可乘啦。所以今次嘅事件係令我知道，我以後買嘢無論我嘅手係幾咁忙碌，我個銀包咧都一定係要貼住我啦，係千祈唔好再擺低喺任何一個角落，因為你睇少1秒嘅話咧，都有可能喺隔離已經有人去及住你個銀包，諗住去有一個時機去即刻攞走。第二就係我買咗一個好貼近心口嘅斜孭袋，我以後就決定咧，銀包啊、電話啊，所有重要嘅嘢咧，每當我可能俾錢嘅時候啦，我都會用佢嚟擺翻落去啦。即係啲卡啊、銀包，我唔會再隨手咁擺喺第二邊，冇一個防備意識啦。我會好謹慎咁樣，每次買完嘢咧，張卡都係直接擺翻落個袋，拉鏈之後先離開嘅。咁就唔好有一個機會，就係我會可以放低咗任何重要嘅嘢，擺喺我心口係貼住我嘅，就算有人嚟搶咧，都好難啊。其實最後就想分享翻一啲重要嘅資訊。
如果大家都係不幸喺外國度唔見咗或者俾人偷咗你嘅香港身份證呢，我係查咗香港政府嘅官網一啲嘅指示，咁佢就話呢，如果你係喺香港以外遺失咗身份證呢，就要喺你返到香港14日之內呢去辦理新一張，咁就要370蚊。咁大家就唔使急住，哎呀，萬一我例如今日唔見咗身份證，我係咪即刻要搭聽日嘅飛機返香港去處理呢？其實唔使咁急嘅。另外我都會喺熒幕度展示返我打過嘅重要電話，包括係非緊急警察嘅熱線啦 ，Health Insurance BC 即係國際學生申請嗰張 MSP 嘅卡嗰個熱線啦。如果你唔見咗或者俾人偷咗，另外就係 CIBC 電話理財嘅熱線啦。呢個就係適用於如果你想取消然後攞過新一張 debit 卡要打嘅熱線。我覺得頭先提到嘅電話號碼咧都可以儲存喺電話入邊先嘅。咁如果有咩不時之需嘅話咧，大家都可以即刻撳到去打去，咁就更加方便。咁我今次喺加拿大被偷銀包嘅經歷咧就分享到咁多啦。希望我頭先提及到嘅一啲資訊可以幫到如果都係遇到咁不幸事件嘅大家啦。今次嘅事件亦都為我嘅人生提供咗一個好寶貴嘅經驗。無論你隻手買咗幾多嘢，無論你當下有幾忙，擺低1秒都會俾人攞咗。呢段片應該會係今年最尾嗰1-2日先推出。預意2023年所有唔好嘅嘢、不幸嘅事停留喺度。2024一定係好精彩、好好嘅。喺度預祝大家2024新年快樂，事事順利，最緊要係身體健康。雖然有啲老土。咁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